好啦，今日就係跑馬日，咁啊今日選拔賽，國際賽嘅選拔賽，咁有3場馬二級賽，3場二級賽係選拔賽嚟嘅。嗰啲場合就賭冇乜好賭啊，因為你話爆大冷，機會真係唔係咁易，除非係啲馬你冇乜往績記錄，冇乜跑過嘅，咁就話好易爆大冷。你話如果跑過嘅馬嘅話呢，你而家孭個磅係冇得偷雞嘅。最重嗰隻贏過一級賽啫，孭128磅。咁你其他嗰啲全部孭123磅，爭5磅。根本如果以質素嚟講，嗰5磅根本就嗰啲馬讓唔起，即係蝕唔起啊，唔係讓唔起啊。123磅爭5磅，即係賺5磅啫。咁但係128磅，好似嘉應高升嗰啲馬，我真係唔明隻馬點樣可以輸得。咁啊，梗係跑過先知啦。如果真係要輸，但係都好難唔揀嘅呢啲馬，冇得揀嘅。你睇下直落贏咁多場都係輕輕鬆鬆，咁你點同佢跑？咁唯一咧就比較難搞啲嘅咧，就應該係嗰場2000米。我覺得始終羅曼勇士開始老啦，到底跑唔跑得翻呢？雖然最近都係國際賽贏過場，但係翻咗嚟之後點呢？咁正路嚟講呢，暫時嘅馬嘅質素亦都冇乜幾多隻可以同佢拍得住，所以讓嗰5磅佢讓得起嘅。有冇啲長途馬而家先至開始成熟，可以跑到長途而偷到雞呢？咁嗰場仲有隻遨遊氣泡，亦都係長途好手。咁呢場可唔可以偷到雞，贏到羅曼勇士呢？咁啊，大家今日睇下比賽你先知啦。咁好啦，我就早一日一開排位嗰日就開個賠率嗰度睇咧，就睇唔到有孖 T 有 jackpot 喎。咁今日開咧，佢又有喎。咁但係我已經做咗啦，功課就咁我冇孖 T jackpot 嗰陣時咧，我就做3T 加埋第3場，佢4、5、6場3T啊，加埋第3場咧，咁啊2口孖 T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介紹3、4、5、6場。咁你話正路今日白路金剛啦，睇隻馬照計就應該都呢隻馬上得2班我睇。咁唯一就係仲有冇第二啲可以挑戰佢咧？譬如好似我中意隻鑽石星空，仲有新啲嘅咧，有99為君。睇下呢2隻可唔可以挑戰隻白路金剛啦？咁仲有第6場嘅嘉應高升嗰場，正路都係揾翻啲短途馬啦，嘉應高升啦，金鑽貴人啦。咁冷門咧，我就中意隻精雪暴雪。最近隻馬咧嚟得幾好，兼且就好有心得，場場都贏得咁輕鬆。咁呢場上到嚟呢度啦，到底可唔可以挑戰隻嘉應高升呢？咁啊要跑過先知。咁但係我都中意呢隻嘅。咁其次第3場嘅4班嗰場我就中意隻金多喜，嗰場金多喜試就好靚㗎。咁我中意隻金多喜。同埋撚隻冷冷地啊，隨我同來呢場好似係杜婉欣騎，咁啊搏下杜婉欣啦。咁今日嘅心水咧，你哋就參考下啦。